而家就係夜晚嘅11:56啦。咁我已經就坐定定喺度，因為咧聽啲人網上嘅分享同埋傳聞咧，如果你要申請有 BNO Visa 申請 INA 嘅話咧，想申請快證嘅話咧，通常 Home Office 咧就會喺凌晨零時零分，即係半夜嘅12點咧就會掟一啲位出去嘅。咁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喺零時零分咁落入去嘅話咧，你會 refresh 到或者 reload 到見到快證嘅機會係最大嘅。咁咧，而家就嘗試下，而家11:57啦，落入去睇下有冇啊，我哋。好啦，而家都仲係 standard service 嘅，咁仲有2分鐘，我哋就陣間睇下2分鐘再 refresh 啦，係。哇，唔好講笑啊！凌晨零時零分啊，真係有啊！喂，我而家快啲搞咗佢先啦，要。我就想再同大家講下啦，嗰個 service purchase 嘅呢一個 column 呢一欄啦。咁你見到嗰個 self-service appointment regular 就係你自己喺網上面 upload 你嗰啲文件，就係唔需要收費嘅。咁咧，跟住你見到下邊 anytime 就 paid。咁因為咧，如果咧你係正常約上去打字幕嘅 slot 咧，我一入嗰個界面咧睇到，如果你係唔需要收費，等佢 assign 俾你嗰啲 slot 咧，成個2月基本上就已經係爆晒㗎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唔係 request self-service 嘅話咧，亦都成個2月都係爆晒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如果真係想最快上到去打字幕，因為佢嗰個 application 係計你打完字幕開始計嘅，無論你普通證定係快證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當然係自己 upload 啦，因為之前都已經準備咗一啲嘅文件擺晒喺嗰個電腦嘅 drive 上面嘅啦，係。咁點解會揀 anytime 咧？就係如果我想最快嘅 slot 咧，就係如果我畀錢嘅，我最快可以係我而家 submit 個 application 係18號，因為零時零分踏入咗18號，咁最快嗰個日期咧就係19號。咁但係因為咧呢個係 anytime 啊嘛，咁所以咧你可以喺佢嘅 office hour 由朝早9點至到下晝5點，除咗佢個 lunch break 嗰段時間之外啦，你喺 anytime 都可以上去嘅。佢都會畀你入去啦，但係咁樣唔代表佢會即刻處理喎。咁你有機會嘅，如果人多或者嗰樣嘢嘅，你都可以係需要去等嘅。但係嘅意思係你唔需要限時限刻，即係譬如話，如果正常佢 assign 咗個 slot 俾你，可能係9點至10點，或者8點3至9點3咁樣。呢啲咁樣嘅時間咧，你唔需要跟啦。你總之會 fin 佢成個 office hour，除咗佢個 lunch break 之外，你去上去，咁佢都會去受理嘅，即係去處理你嘅。咁但係你需唔需要等好耐咧？呢個就真係要睇翻當日佢哋忙唔忙啊，多唔多人啊，諸如此類嘅嘢啦，係。咁咧，呢個 anytime 呢個 slot 咧係另外要再畀多125磅嘅。咁即係咧，我總共3500幾磅加125磅，我總共係需要畀咗差唔多3700幾磅嘅錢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可以好快咁樣，如果完成晒 upload 晒啲文件啦，跟住去19號去打埋字幕啊，咁就計起5個工作天，咁我就應該會有個結果出咗嚟㗎啦，如無意外。